嗰啲能量係128千卡，呢個嘅能量係159千卡，但係呢個有8.8克嘅蛋白質，同埋總脂肪係3.3克。佢呢個能量唔係蛋白質係7.7克，佢總脂肪係9.3克。但係佢個價錢嚟比咧，佢係貴一啲嘅。我哋睇下過期未先。兩個都未過期，反而呢個一個期號比呢個短一啲，所以我哋揀呢個。商場有好多電子付款。我哋唔使膠袋。呢度有好多電子付款，我就用例如有銀行卡啦，仲有感應電子付款，仲有好啊！我用係啊，我哋唔使數據，我哋叫數據。數學老師教錯咗。邊個？我哋一齊嘅。係啊。好，我哋叫數據。睇下先，乜要打啊？多謝。